食屎話，我同你講啊，你隻死仆街食屎狗翻歸含撚啦！你條仆街仔，叫你聽文哥俾面你先寫你㗎廢柴！點啊？依家熬晒底，唔敢應我機啊！我同你講，依家肥成哥同我都好唔妥你條虧佬，你隻食屎狗食屎魂！我同你講啦，食屎魂，你命不久矣，你啊，我屈指一算，算到你仲有幾個月命，你好快魂歸天國㗎啦！食屎狗！我同你隻死廢食屎講埋啦！上個星期呢，我同肥成哥去咗深水埗警署嗰度，喺嗰度打3條狗，就告一哥，你知唔知一哥啊？一哥你知唔知邊個啊？唔知啊？警務處處長，警務處處長，現任全香港最大啊！警務處處長，我同肥成哥喺深水埗警署嗰度打3條狗，之後落咗30幾份口供。告嗰食屎狗，你知唔知我哋告佢咩啊？我告佢哋唔俾我哋，我告佢咩？諗下先，告佢咩？係，我咧就同肥成哥就告個咩警務處處長，唔俾我同肥成哥雞奸佢。哼，條友都傻嘅，你都知啦，食屎魂。雖然你係規規地，但係你都唔係弱智啊。香港法例唔俾人雞奸，犯法㗎嘛，係人都知㗎。嗰個一哥警務處處長。隻死狗，死規狗，唔俾我同肥成哥雞奸夠膽，我真係笑碌地咯！呢啲食屎狗，呢啲弱智晒啲垃圾，唉真係。嗱，依家我咧就警告你，你唔好搞咁多嘢出嚟啊！同你講啦，肥成哥依家有隔離啊。唉，總之咧，你咧就唔好搞咁多嘢，得閒咧就交錢俾我哋社團，咁你就咩事都冇，你唔好再串我哋社團。聽唔聽到啊？垃圾！你只係隻死廢雞食屎狗嚟啫！就算揾埋李宗雄啊，你就算報警告肥成哥冇用嘅喎。香港即係黑社會係大晒㗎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唉，我費事同你講，諗下仲有啲咩同你講先。係啊，我警告你啊！我近排咧就學咗即係啲武功，你都知道不嬲啲武功底子高強啦。我警告你，你唔好再搞我哋社團，唔好再搞我同埋肥成哥。如果唔係，我就一拳斬爆你個屎忽。係啊，你冇聽錯，係一拳斬爆你個屎忽啊！勁你！下次見啦，你仆街食屎狗，石子雲。夜晚嗰陣小心啲啊！今晚12點。有鬼嚟揾你啊！